早晨啊，齋人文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另一間性價比相對都高嘅 pod firm 啊，Lucy。咁而家 Black Friday 啊，都係一樣啦，做緊大優惠，40% off。不過就僅限於 Lucy Flex 呢一個新 plan 嘅。而家買5個 account 就送1個 reset。呢一個 plan 嘅優點呢，冇 DLL， 跟住分得 account 嘅話呢，就冇呢個 consistency。亦都係冇 buffer 嘅，最重點記得輸入 SRJ 呢個 coupon code，咁就有呢個40% off 嘅優惠噶啦。咁佢呢個 plan 咧有好多個 account size 嘅，咁個性價比相對高咧，其實都係 50K 嘅。當然如果你話你有超能力或者有實力嘅話咧，打85K 都冇問題嘅。咁 50K account 嘅話咧 ，target 都係3000蚊啦，跟住輸最多2000蚊，咁就 fail 噶啦。Consistency 佢呢度咧就係50%，即係意味着你一日單日獲利可以超過呢個一半目標嘅一半，即係1500蚊。咁啊最快2日可以 pass 到個 account 噶啦。咁啊最大可以打4口咯，4口 NQ 或者4口 GC。咁呢度值得有一點注意嘅就係咧，佢個擴展計劃啊 ，scaling plan 啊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咁我哋睇翻 50K account 啦。咁啊，一開始最大只可以打2口嘅啫。咁啊，直至到你嘅利潤超過咗1000蚊，呢個時候先至可以變到可以打3口，跟住再上2000蚊以上嘅，呢個時候先至最大可以打到4口。咁啊，然後就沒有然後啦，最大就係4口。咁出金條件咧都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91分成，咁啊利潤嘅90% 咧就係我哋袋噶啦。咁啊，交易日嘅獲利。50K 我哋睇呢度，每一日最低150蚊美金就為之一個交易日啦。咁啊，最少要有5個交易日先至可以提出要求呢個 payout 嘅。咁啊，最低提款金額係500蚊啦。跟住之後出金嘅話都係你利潤嘅50% 啦。咁我哋 50K 嘅話，最高單次出金嘅金額就係2000蚊美金啦。咁啊，另外 Lucy 嘅話咧，佢有3個 plan 噶嘛。咁我哋今日呢度仲有一個 plan 叫 Direct Plan。咁有啲人可能唔係好中意考試嘅，有錢嘅，有啲實力，又有超能力嘅，咁我可以選擇直接買 Direct Plan 呢個 account。呢個就係已經係直接等於分則 account 咁樣噶啦，唔使考試，即買即 trade 就可以即賺嘅。咁啊，佢而家係做緊呢個30% off 嘅折扣。咁啊，最多就係輸6000蚊，咁啊爆噶啦呢個 account。咁啊有 DLL 嘅 ，DLL 就係3600，你單日輸最多，即係輸3600，佢就會鎖咗你嘅 account 啦，冇得再 trade 噶啦。咁啊要等第2日啦。咁今日呢一個 plan 啊唔係主角，咁我哋下一條片有機會可能會詳細啲講嘅。咁今日就係講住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收聽。